再係鑽石。係啊，成個月台都係。請小心，車門即將關閉。好似夢咁。下一站鑽石山，乘客請小心車門。好，再嚟下。哎呀，成個月台都係鑽石，聽得好似星星咁。呢度真係鑽石山。鑽石嚟喎！佢哋真係喺度開礦，日日都咁樣。第一次見到咁嘅月台。唔好亂零，留翻俾人啲。我知啦。開往調景嶺嘅列車即將進入月台，請各位乘客小心月台空隙。哇！成個月台都係鑽石，仲有人絕陣，好似電影咁。你哋先到眼都花。哇！呢度係咩嚟㗎？缺礦啫，正常啦。成個月台都係鑽石，呢度叫鑽石山嘛。呢嚟好靚。留低啦，係大家嘅財富嚟㗎。哦。